啲紅豆，因為我啱啱大陸落嚟啊嘛，我就叫唔該你幫我買紅豆同我浸過夜，浸完個紅豆你睇下，呢啲好簡單我做脹卜卜㗎，擺啲紅豆落去。 1 hour later. 係啊，真係你啲唔知咩紅豆嚟㗎，大佬。點啊？唔爛嘅，你浸咗幾耐啊，大佬？會唔會頭先因為個時間唔係好耐？唔係，唔關事，我高速煲嚟㗎，牛腩都煲爛啦，你啲粒豆嚟啫。Much later. 唉，算啦，你買一般紅豆俾我咪得咯，你無啦啦整隻唔係都瓜。我都唔係特登買嘅咯，唔係啊，就係因為佢高級，所以咧。以後煲紅豆沙就唔好買高級啦，去超級市場啊，去南貨鋪買就算啦。嗱，阿媽你成日都話我哋解決問題，我即刻諗到辦法。你又諗到啦？ Give me a blender. Give me a blender. 你簡單。阿 Apple 話因為以前打過仗，日本嗰啲紅豆係愛嚟射嘅喎。應該係啦。嗱，打完咧佢係碎咗，但係咬落去都仲係好有攞咬。嗰個嚟打咯，再打一個咯。慳啲啦，冇嘢做啊。哦，put one bowl, take a picture, finish。你睇下，紅豆脆脆米嚟嘅。如果唔識欣賞，而家變咗高級紅豆糕啊！你雪硬佢，揾啲嘢一個碌咁插緊落去嚟俾啲仔食啊，就係雪條嚟㗎啦。以後阿媽唔會再叫我做嘢啦。哦，原來你就特登嘅。記得啊，錯。